啦，我哋睇翻香港嘅經濟發展咧，如果要向前咧，我哋需要人才啦、資金同埋土地支持。咁香港經過多年嚟嘅反覆討論咧，政府咧已經得出嘅結論就係要盡快增加呢個發展土地嘅供應。咁其實我哋睇翻主要嘅做法咧，就會透過大型嘅填海造地啦，同埋更好咁利用新界嘅農地。香港嘅2030加長遠規劃咧，就已經為香港咧提出咗一啲長遠同埋具視野嘅政策喺度。第一樣嘢咧，我哋會多翻好多住宅同埋商業用地嘅供應。嗱，一方面我哋要解決香港嗰個住宅或者住房唔夠供應嗰個大問題啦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如果有多咗嘅商業啊或者其他物流嘅用地咧，都會有利人才同埋呢個產業咧進駐香港。咁好重要咧，就令到香港嘅競爭力喺國際上面咧會提升翻。第二樣嘢咧，就係我哋睇到咧，就係話嗰個整個規劃咧，就希望促進我哋嗰個基礎建設，令到我哋喺新嘅區同埋舊區咧，點樣可以喺交通上面有個融合，喺整個城市嘅營運嗰個效率方面可以提供。咁第三樣嘢我哋睇翻咧，就係嗰個環保意識啦，同埋可持續發展啊、智慧城市呢方面咧，亦都會喺新建嘅地區咧，可以執行到呢啲有關嘅策略喺度，令到我哋香港咧更加宜居，更能夠吸引人才嚟香港。